Hello， 大家好，我係子健啊。咁我諗好多喜歡 Chanel Vintage 嘅朋友呢，唔多唔少啊，都會留意下一啲關於分真假嘅方法啦。咁袋住幾招傍身呢，就唔怕買到假嘢啊嘛。今日我想介紹呢個咁經典嘅 Classic Flap 咧，相信有好多鑑定師啊，初見到佢嘅時候呢，都對佢嘅真假好有保留。今集我就同大家睇下呢個袋有咩古怪嗱。不過呢，要小心啊，因為咧可能睇完今集之後咧，你哋會以後都唔敢買 Chanel Vintage 袋噶。Classic Flap 作為 Chanel 嘅招牌款咧，相信大家一定唔陌生噶啦。而其實喺好耐以前咧，Classic Flap 咧已經出咗好多唔同嘅 size 噶咯，例如珍寶啦、30cm 啦，咁仲有最近非常之受歡迎嘅17cm 同埋20cm。咁而當中我相信最普及嘅話咧，就會係23cm 同埋25cm 啦。而大家又睇唔睇得出我手上呢一個 Classic Flap 咧係屬於邊一個 size 呢？奇怪地啊，呢一個 Classic Flap 咧並唔係我哋常見嘅尺寸嚟嘅喎，佢咧大過23cm，又細過25cm 喎。而且我仲發現到啊其他古怪嘅地方，大家留意下咧，呢粒拍鈕嘅位置同我哋平時見到嘅 Classic Flap 咧都唔一樣嘅喎。嗱，一般嘅 Classic Flap 咧佢嘅拍鈕咧都喺上面嗰個係突出嚟，而呢一個咧就相反啦。而且啊，細心留意下紐扣上面刻咗嘅細字，印咗 FLOX 嘅拍鈕咧，喺其他嘅 Chanel Vintage 袋度咧都會經常見到嘅。但係睇下呢一個，居然係寫咗 FLUX 喎，O 變咗 U， 仲唔係假嘢？嗱，OK， 我哋冷靜啲先。我成日都講咧，唔應該咧憑一兩個位置咧就去判斷嗰個袋嘅真假嘅。我哋再睇埋落去。嗱，我哋又試下咧睇埋 Chanel logo 嘅燙金字先。咦，唔對路喎，完全都唔係我平時見到嘅 Chanel 字型嚟嘅。仲有啊，你睇下 Turnlock 嘅刻印，亦同我平時睇到嘅唔一樣喎。喂，呢個袋咧就似乎有好多古怪嘅地方。嗱，如果你喺其他中古店見到嘅話，你又會唔會買呢？其實啊，我手上呢一個咁古怪嘅 Classic Flap 咧係如假包換嘅真貨嚟嘅。而呢一款 Classic Flap 咧唔單止係真，而且咧仲係非常之罕有嘅袋款嚟㗎。不過咧，相信比較資深嘅 Chanel Vintage 迷咧，其實佢哋都有機會啊喺其他平台啊或者中古店咧見到呢一個款式。仲記得當年啊，我第一次見到呢個袋嘅時候咧，真係非常之懷疑㗎。除咗向其他業界嘅前輩即係請教下問下佢哋啊，你哋有冇見過呢個袋啊？咁其實我自己都嘗試咧放喺其他一啲鑑定嘅平台去做一個鑑定，咁結果就當然係真啦。不過其實我自己咧就有少少對呢個結果有啲失望，因為我係真心希望佢係假嘅。如果俾我揾到一個咁高質量嘅假貨嘅話咧，反而我覺得仲係可以一個好嘅研究對象添。其實啊 Chanel Vintage 袋咧有好多鑑定嘅標準咧，同而家咧係好唔一樣㗎。嗱，就以佢個 logo 為例啦。如果我哋用而家嘅標準去睇 Chanel Vintage 嘅 logo 嘅話咧，相信我成間鋪咧全部都會變咗做假嘢。如果啊大家都有興趣啊睇下過去40年 Chanel logo 有啲咩演變嘅話咧，咁其實我最近喺網站上邊咧整理咗一個叫做 Chanel logo 年鑑啦，咁你哋都可以喺下面連結嗰度咧揾得到嘅。希望啊今集嘅分享啊會幫助到大家對 Chanel Vintage 啦，甚至乎係鑑定啦有更加深入嘅了解。記得訂閱我哋 Love Vintage Channel 嗱，有最新影片嘅時候咧就會馬上通知你噶啦。亦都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嗰度分享下你對呢一集嘅睇法啦。我係 Love Vintage 嘅子健，拜拜。我覺得呢個應該係 OK 噶啦。OK。